咁多位農夫，大家好。你哋嘅工作真係好辛苦噶。鋤禾日當午，汗滴禾下土。喺烈日當空底下，仲要為我哋帶嚟咁多唔同嘅糧食，所以好感謝你哋。我知道你哋嘅工作好多時都要睇天食班，天氣會影響咗你哋嘅收成，甚至一啲雀鳥啦，甚至一啲昆蟲啦，都可能會影響咗你哋農作物嘅收成量嘅。所以我今日好希望帶嚟一個好好嘅產品，可以幫助你哋。佢就係我哋公司推出嘅籌碼啦。當然呢個籌碼可以俾你平時同其他農夫閒餘嘅時候打下麻雀、玩下啤牌，就可以用籌碼嚟玩，就唔需要咧去賭真錢，咁就可以享受到樂趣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帶嚟損失。咁而我亦都建議你哋啦，喺你哋嘅田每隔大約5至10米嘅地方擺一個我哋公司嘅籌碼，因為我哋公司嘅籌碼咧兩面咧都係用咗銀色同埋金色，一個令面嘅閃閃發光，喺太陽底下咧就會有好強烈嘅反射光線。咁當喺田裏面擺咗呢個籌碼，當雀仔飛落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即刻嚇走咗，就唔會咧去損害到你哋嘅農作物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應該利用科技，為我哋帶嚟方便。我哋每一個籌碼咧都有個少少嘅感應器，連接咗咧你嘅智能手機。喺咩地方特別多雀仔去接近嘅話咧，佢都會幫你記錄低嚟。咁樣咧就真正可以做到創智營商，利用科技幫你哋有更好嘅發展啦。能夠做到咁樣，我哋先至可以作為銳者去引航我哋嘅行業。一個咁好嘅產品，既能夠幫助你可以同其他農夫好好咁樣玩下、輕鬆下，亦都可以幫助你哋避免到一啲雀鳥帶嚟嘅收成嘅損失。而且籌碼有兩邊，希望你都記得，凡事咧我哋都要三思而後行，諗清楚先至可以做。一個咁好嘅籌碼，我哋已經咧為你準備好噶啦。而側邊咧仲會印埋粒粒皆辛苦，提醒大家你哋嘅工作偉大。咁好嘅產品，1盒50蚊，馬上就帶走啦！